嘅，但係嚟緊1月啊，大家等一陣。Hello，你當我翻嚟，好，整一整呢個位啊。好，係啦，好人一個就頸巾着法啦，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綁腰嘅一個位法。咁其實你綁喺腰度，如果一咁大風嘅時候，就可以即刻當翻呢個 scarf 咯。我覺得有中意條紋啊，係藍色有少少顏色，多嚟少少擦咁樣好啲，咁樣就唔識擦。又係一個好靚嘅天藍色，平嘅黃色，好靚啊，兩個。好，我哋有顏色先，大家中意咩啊？藍色。你中意灰藍色？咁顏咧？我都係中意，但係我覺得好襯嘅秋天同埋冬天嘅。係啊，因為講我哋襯前色，我哋襯，我哋兩隻都 carry 到。我覺得大家做下個 colour test，因為咁樣好似而家啱灰啊。你係乜嘢啊？我唔知道。你未做喎？我有做喎。你估下我係乜嘢？你係冬天係咪？係啊，點解你你係白色頭髮嘅人都好多。係啊，你而家黑色頭髮就啱㗎。係啊，我千祈唔好跳。係啊，係大家一定要知道，冬天嘅人咧係你一定要深色頭髮，你先可以放大自己嘅優點。其實我估唔到喎，因為我以為自己一定係唔知咩夏天啊，我唔知道自己原來冬天有淺頭髮。我有試過染淺嘅，因為好明顯㗎，係咪？上面啲深色淺咧係好明顯曬出你係夏型定冬型。係啊，我都係冬㗎，但係我唔知係冬嘅邊一個。因為你深色頭髮嘅襯咯，我就我唔可以淺色。我係睇相咯，我發現你着深色衫係好睇。係啊，係啊，但係咧頭髮再深色衫都好睇。係啊，可能好淺嗰啲咧，好淺嗰就交俾當人。你 carry 到啊？我上到，因為我同當人係跳舞識嘅，跟住我同佢前幾日一齊跳舞，我哋一齊着 H 嘅衫係勁襯咯，我哋兩個。係啊係啊，真係好識跳舞，我有 Taylor。唔緊要，你都係 Taylor 嚟嘅。我識得講笑俾大家。我同你跳嗰隻舞咯。係啊，隻 Taylor，你知唔知有人 comment 話？你知唔知 YouTube 有人 comment 話咩 Nice Smooth Girls 咁咯？YouTube 有人 comment，係啊係啊。好，我哋繼續介紹埋今次佢哋兩個着緊嘅襪咧，都係今次有嘅。其實係一對咧，其實59蚊啦。咁我哋買滿850蚊做會員，係送一對1250咧，仲送2對嘅，咁就每隻色各一啦。咁而菇咧都係佢頭先第一套着嘅嗰一款嚟嘅，一對皮啦，一個就驚皮，兩對我覺得其實可以每一對都可以要一隻色，因為其實好多衫都襯到嘅。即係裙又得，褲又得，同埋呢個黑色菇咧係少少內針膏嘅。咁單咧佢唔係出邊咁明顯嘅，佢喺入邊有少少內針膏咁嘅感覺啦，所以咧會令你比例更加好睇咯。係啊，佢係有少少4.5左右 cm 嘅一個內針膏。唔會好難行嘅，即係唔係所以點解好高啊，整到前面腳趾好痛嗰隻，佢唔係，即係舒服嘅，你可以攞嚟行腳嘅嗰種，超級舒服。係啦，真係你好輕嘅，係啦，冇錯。好，我哋繼續應該我都係要試下當而家咁樣俾大家望一望。俾大家睇過一隻遮住嘅褲仔先，佢係一個條紋褲仔嚟嘅，同樣啦，咁你望到數細件咁大隻咧，佢個彈力都係非常之足夠嘅。咁你咩 size 都可以着得到啦，真係好得跳舞嘅一種韓國嗰啲都好興啦，短彈少少 keep 身少少嘅褲仔。好，我哋睇呢個 pose 啊，我哋影少少相先。我影正義，nice。好，側邊啦。條頸巾可以綁緊少少嘅。OK， 好，係啊，好靚啊兩個都。好，我哋影後面啦。OK。因為上次我哋就係冇上次呢個味道，所以就冇放翻嚟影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你可以 keep 低個褲先啦。咁你睇翻黑點豬雙假味咁好甜。我哋完咗咧就會有得買㗎啦，已經係啦，完咗咧就即刻10分鐘可以買到啦。好，咁我哋東南換衫先咯喎。